收啊？邊個收啊？收報價。阿婆40，睇斬啦！斬緊，唔使緊張。搞未啊？拉啦！今晚帶人一齊。依家走未？有熱膠，你講燒鴨1可2啊？好，我哋。好啦，80蚊俾你。我哋執下叉燒，冇炸入邊。成蚊燒啊！啊？燒鴨斬咗未？大兩啦。好啦，108啦，斬唔斬啊啫？斬。好。試下邊啲啦。好，108，下一位，200俾啊。切薄啲。梗係唔係啦，保安啊，保安。喂，你收下，燒又冇收到嘅。我再燒又唔收佢，佢會諗住燒到冇落啊。2嚿啲燒肉要賣緊都大咁多。3條好。123啊？風話咯，唔緊要啊，馬都照跑。大家有秩序好啲嘛，咪講拗啲話食飯。好，98蚊俾你，斬唔斬啊？大家有秩序，大家都好做，係嘛？我哋賣嘢又好做，嘈亂瞓咯，嘈亂巴閉喺度啊，搞到大家有衝突，更加唔好。
嗰個40蚊。好，俾埋啦。呢度有斤。好，睇少啲。打去度。嗱，咁先醒㗎嘛，2個鐘係。3盞。3啊？或者呢度啊？3蚊冇盞。好，40蚊。俾執啊，個網叉燒。一張都100蚊啊！佢咁睇啊！你話啲人就要講，我成日都短燒㗎啦。點啊？嗰條啊，好啊。叉燒啊，我大把啦，可以揀㗎嘛。靚細啊！你俾執啊姐。買呢20蚊。我執。冇啊，唔好理佢。50蚊啊！係。50蚊。我乜執啊？好啊，60蚊。呢度斬7隻雞翼啊！呢度7雞，7雞手走7塊。7隻雞翼。